各位網友，歡迎收睇風水庫頻道。呢個節目係歡迎大家留言發問，我會盡量答大家。今集繼續係講風水物，已經講咗一集啦。我哋啲片定喺10分鐘左右，所以就分咗上下兩集。而今集主要就係以2025年作一個實例，講解風水物處理嘅方法。我先講一講坊間所提供吉凶方位嗰個嘅依據係點樣嚟先。嗱，佢哋嘅依據就好簡單，會根據我個嘅流年九宮飛星嗰幅圖就作吉凶嚟判斷。咁即係話我哋呢9粒星，吉星走入去嘅吉位，我哋就稱為吉方；凶星走入去嘅位，我哋就稱為凶方。所以佢哋通常就會叫你根據呢9粒星嘅吉凶，買9件風水物翻去趨吉避凶。但係呢一個嘅做法呢，就太籠統啦。咁我先講一講呢9粒星，不論時間，佢本身佢嘅吉凶嘅性質。18係吉星，2黑係凶星，3碧係可吉可凶嘅星，4綠係吉星，5黃係凶星，6白係吉星，7赤係凶星，8白係吉星，9紫係吉星。咁呢9粒星佢本身有一個吉凶嘅性質啦。我哋走入邊一個方位嗰度，嗰個方位都有一個五行嘅性質，而嗰啲星亦都有一個五行嘅性質。咁我哋要注意到啲星同嗰個方位嗰個五行相生相克嘅情況作處理嘅。第一樣，第二樣我哋要留意埋嗰24山嘅吉凶。幅圖下邊嗰度就係24山嘅吉凶。咁24山嘅吉凶唔同嘅年份，佢都有唔同嘅位置產生嘅。咁今年叫做乙巳年，乙巳年巳呢，我個三煞位就喺東邊，大家睇下我個24山嗰幅圖就會清楚噶啦。咁另外太歲位呢，就係喺巳位嗰度，即係東南位嗰個位，佢對到正對面呢，我個害位就係叫做歲破位。咁呢3個位亦都係處理流年風水物一個好重要參考嘅位置嚟嘅。好啦，而家我就詳細講一講2025年風水物處理嘅方法。我講講就講咗我9粒星本身佢嗰個吉凶啦。咁佢今年走入去嗰個位會產生啲乜嘢呼應呢？就大家要留意啦。我哋先講凶星，睇中宮。2黑本身係凶星，呢個代表口舌同埋健康會產生壞嘅影響嘅星嚟嘅。但係佢走咗入去中宮，即係話佢係當令嘅星，流年當令。喺呢個蛇年裏邊，呢粒星佢嘅凶險係唔會產生嘅。凡係入中宮嘅星，即使凶星，我哋都唔需要去化解。咁第二粒啦，就係三碧。三碧呢一粒星本身佢五行係屬木嘅，佢就走咗入去乾金呢個位嗰度，被金克制住佢，我哋亦唔需要去化解。五黃就走咗去東北邊，東北邊呢個艮卦係屬土嘅，五黃亦都係屬土。呢一粒星係會產生我一個唔好嘅作用出嚟啦。五黃係代表咗嚴重嘅健康問題啦，代表咗好多唔好嘅嘢，即係財運啊，整體嘅運氣係會有影響。咁我哋點樣去化解呢？嗱，屋企通常嗰個環境下有兩個嘅情況，喺風水角度嚟講啊，通常有兩個嘅情況。一個呢就係動嘅位置，就係一個氣口、門啦、通道啦、窗口啦。咁呢個呢就必須要擺風水物。另外一個就係固定嘅位置，譬如一啲牆角啊、一啲儲物房啊、一啲牆邊啊嘅位置。咁呢啲嘅位置通常我哋都唔需要話點樣去擺風水物嘅。但係五黃所到嘅位置，我哋必須要注意幾樣嘅禁忌。禁忌就係話我哋唔可以動土，唔可以放一啲通咗電嘅電器，我哋唔可以放一啲植物喺度。植物因為生長啊，不斷生長，佢係會引動嗰個五黃嗰啲衰嘢嘅。咁另外咧就唔可以見大量嘅紅色，例如你貼揮春啊，或者係一張大梳化放咗喺度，佢係紅色啊，咁你係要用塊布冚咗佢。咁一個紅色嘅菇筍或者一個紅色嘅花佬，呢個就唔需要話太擔心嘅。我哋呢啲禁忌咧就一定唔
做得噶啦，五黃嗰個位置。咁啊，跟住我哋就睇下七赤呢粒空星走去邊度啦。七赤本身五行係屬金，佢就走咗去個水位北邊呢個坎位呢度。咁啊，金嚟生旺個水，即係呢個北位就係蝕咗個金嗰個氣。咁呢個七赤嗰個凶險咧就唔會產生，我哋亦唔需要話擺風水物啦。咁啊，空星就講晒噶咯喎。咁原來空星我哋主要就係化一個五黃為主嘅啫。另外嗰三粒空星我哋都唔需要話點樣去理會佢噶啦。咁啊，講吉星啦，吉星我哋梗係而家下元九運啦，我哋梗係追住嗰粒九紫星嚟催旺佢啦。咁九紫星就走咗去東邊，東邊咁啱遇啱三煞，咁我哋吉凶同在一個位置裏邊，咁我哋就唔去催旺呢粒九紫星啦，反而我哋係要去化三煞。咁乜嘢情況之下要化三煞啦？氣口我哋就要化三煞啦。咁我哋可以擺三隻木龜喺度，因為三煞咧就忌火嘅。咁我哋同樣係好似五黃咁樣，唔好犯嗰啲嘅禁忌。而佢九紫本身呢粒係火嘅性質，我哋反而就係要降嗰個嘅火氣，擺三隻木龜喺度，擺一盆水喺度，一啲即係一個比較闊口嘅，咁啊，另外一個火氣咧就係降低，同埋呢個嘅東邊就係震卦，震卦五行就屬木，咁嗰個水可以生旺呢一個嘅方位嘅。咁第二粒啦，第二粒咧就係一白嗱，九紫就當令嘅星啊，下元九運，咁下元九運跟住落嚟就係上元一運㗎啦。咁啊，上元一運係一粒遙遠吉氣嘅星，咁即係話一白呢粒星係一粒吉星嚟嘅，係有作用嘅。你催旺佢，咁我哋呢個東南邊係屬於文昌位，文昌位見水咧就生嘅，咁呢個一白嘅水星走咗落嚟，自然係會生旺我個嘅文昌位。咁呢個星我哋唔需要催，而呢粒星同你生旺呢一個嘅位，咁就係相得益彰啦，唔需要搞啲其他嘅嘢。另外嗰幾粒吉星又點樣去處理呢？因為佢哋都係過氣啦。另外嗰幾粒吉星就係四綠啦、六白啦、八白啦，呢一啲過氣嘅吉星呢，佢唔會產生兇險，但係佢亦唔會有幫助你嘅性質，所以呢三粒嘅吉星嘅位置亦唔需要擺任何嘅風水物。咁大家聽完我講，係咪做少咗好多嘢？我哋亦唔需要話走去擺咁多，擺到全屋9件嘅風水物。係啦，另外漏咗講就係嗰個害位、歲破位。歲破位就係最忌一啲收銀位，譬如一啲店鋪嘅收銀位，一啲公司嘅財務房，或者一啲比較細嘅公司財務坐嗰個嘅位置。咁你嚟緊嘅一年呢，你係有機會喺嗰個財政方面係有壓力嘅。化解嘅方法，你就係去買一隻嘅龍龜。龍龜係有唔同嘅設計造型嘅，你係買一啲佢下邊有一啲嘅金錢或者元寶呢一類型嘅龍龜設計，咁就啱啦。就普通嚟計啦，就係4-5寸大啦。如果你間公司或者你間房好大嘅，就買大啲都冇問題。咁呢個龍龜當然係要放喺一個亥山嗰度啦，然之後我哋企喺東南邊，咁東南邊就係呢個亥山嘅對面啦。而我哋喺東南邊望翻過嚟，就睇到嗰隻嘅龍龜，咁就視之為合格啦。咁2025年我個風水處理大致就係咁樣。我呢個係講解一個通常正常嘅做法，話俾大家聽。呢一個嘅做法係配合住時間方位嗰個吉凶嘅做法嚟嘅。大家係咪必須要去擺一啲嘅風水物呢？未必嘅。我相信大家心中都會有數。大部分嘅人唔會每年都去搞一堆風水物翻屋企擺，只係少部分人嘅啫。你唔需要話太過執着一啲風水物，而只要你嗰一年裏邊冇大裝修，你間屋冇大嘅執位，基本上呢一樣嘅動作咧，你可以唔做嘅。好啦，多謝大家收睇。